呢支呢就係二烤，琴日呢個時候收咗，跟住落咗兩個無花果、紫花果，而家開啦！哇，好厲害啊！好厲害啊！嗰啲氣好厲害啊！我哋要用呢個先至令到佢有氣嘅，呢個鐵線蓋。咁呢，我未開過㗎，24個鐘頭一開佢就噗一聲爆咗。咁我哋就將今日收咗嗰啲，今日24小時啦收啦，呢個蛋殼啦，咁啊倒翻落頭先嗰個樽嗰度，然之後呢，洗下佢，用啲滾水消毒咗個樽，匹翻我哋今日需要嘅份量，1湯羹、2湯羹、3湯羹、4湯羹，呢啲多咗嘅，我哋就倒500ml水。呢個係黑糖，1湯羹，1湯羹半。呢個係椰糖，半湯羹啦。咁黑糖蜜呢係1/3茶匙。大概咁多啦。咁如果你想佢，因為黑糖蜜呢好難攪溶嘅，你想佢攪溶呢，就將啲珠珠路過去，咁佢就會隨住啲珠珠呢走返落去㗎啦。係啦，已經用晒啦。咁你就再加一隻蛋殼擠落個包度，因為咧呢個已經係烤過1日嘅啦。我一個蛋殼烤2日嘅，咁擺落去 OK 啦，可以24小時再收。收完之後呢，就擺落呢個樽度，然之後擺啲紫花果落去。呢度係2粒紫花果或者無花果，或者你哋需要嘅生果啊、乾果。咁呢，冚住個蓋，唔好喐佢。24小時，聽日再收嘅時候就收呢啲出嚟飲啦，好似而家呢杯咁，好好氣嘅喎。嗱，頭先呢度有2湯匙，咁我哋就擺落呢個袋度袋起佢。如果有人要呢，你就揾糖養住佢，就交俾人啦。咁如果冇人要呢，你就擺喺個膠袋度袋住佢，因為免得嘥咗你啲糖，佢生得好快嘅。有人要就喺度批出嚟俾人啦，冇人要呢，滿咗1包嘅時候就可以劈咗佢啦。而家擺落雪櫃啦。